呢邊。喺呢度啦。等我嚟。邊個係呢一個？等我嚟。綠柴喎。但係定點喺呢一度喎。可能喺下面，嚟搬落嚟。OK。有呢度，嚟影低佢。影低佢。得啦。OK。企喺度，咩人啊？喺度搞咩啊？我哋做睇更㗎咋？啊，係啊，公司叫我哋嚟嘅。咩公司啊？保安公司啊。邊間保安公司啊？維安。咩啊？維安。保華維安。咩保安嚟㗎？我哋唔用呢間公司，我哋報警先。唔係，真係行錯路㗎咋我哋。喂，你兩個係咪保華維安派過嚟㗎？係啊。我倉喺嗰邊啊！你搞咩啊？霎下咁。哦，係咩？唔好意思啊，你梗係張生頂啦。你識得我啊？大家隔離咗又點會唔識啊？唔好怪佢哋啦。我都以為有人嚟爆格啫嘛。唉，依家啲僆仔又話自己讀完大學，連個地址都搞錯，仲唔嗱聲開工？唔好意思啊，下次唔好行錯過嚟啊！唔好意思啊。好啦。 Sir， 好彩你及時趕到咋。係啊，好彩過嚟解圍咋，唔係唔知點收科。係話 Sir， 點解你咁勁？知道隔離個老細姓張嘅？唔係我勁，係你冇做功課啫。下次冇咁好彩㗎啦。查過啦，根據香煙批次嘅編號，證實貨櫃場個批就係私煙，亦即係話海關裏邊的確係有人包庇緊呢個私煙集團。上次嗰幾批私煙都係以家私報關，經羅馬州入境。但據我所知，海關編更係有佢嘅機制，邊一個關員守邊一個通道，都係當日先知道。有咁多條檢查通道，唔通班人買通晒所有關員咩？冇問題，所以一定係編更嗰陣出咗批啦。冇錯。欣姐，查一查編更表，睇下當時係邊個編更。Sir 係徐學仁啊。咁講法，唔通 Mr. Who 係徐學仁？好大機會係，但係咁大單嘢，佢一個人點近得落啊？我收到風，遲啲會有批懷疑私煙回流翻本港嘅市場。我相信徐學仁佢一定會做嘢，大家一定要打醒12分精神。Yes sir。點啊？咩環境啊？冇咩動靜。咁啊唔出奇啊！琴日飲酒飲到咁夜，今朝邊咁早起身啊？啊，呢個徐學仁都幾富貴㗎喎，放幾日假，唔係去睇錶咧，做啲車行試車。係啊，得閒咧就揸架靚車去食個 brunch， 一係咧就去沙灘度望下靚女。所以你話唔貪污啊有鬼啊！咁啊真係出奇喎！查過晒佢銀行嗰啲戶口記錄㗎啦，全部都冇異樣㗎喎。出嚟有乜咁出奇啫？使現金咪得咯。他哋出現咗。
但今次冇揸車。咩環境啊？徐學仁啱啱入咗去，應該係揾個女朋友。欣姐，到你表演啦。 Yes sir。點啊？快遞到咗未啊？你上嚟唔係嚟探我嘅咩？成日掛住你啲速遞。點會咧？點會淨係掛住你速遞咧？未喎，要晏啲喎，咁緊張。嗱，你記住啊！啲快遞到咗咧，記得幫我收好佢啊！咁我個限量版 LB 咧？過2日啦， 2日又2日。過多2日啦，乜嘢都有啊！再唔中意嘅，我同你飛過去歐洲掃貨啊！講真定假？我幾時呃佢你啊？嚇？就咁咋？咁你想點啊？起碼都交好功課先啦。都係冇啦，自然就翻啦。咁咪速戰速決咯！我都話冇啦。做乜嘢啫？我有咗。有咗？你唔中意啊？咁咪落咗佢咯。咩唔中意啊？你冇亂嚟添啊！仲以為你唔中意添。我點會唔中意啊？除非唔係我啊！講乜嘢啊？講笑咋？個速遞應該送咗上去。頭先聽阿欣講咧，話好緊張份件喎。唔通裡面真係現金嚟嘅？係都唔出奇。阿 Sir，我哋不如 check 佢咯。唔好，萬一唔係，就會打草驚蛇。但如果唔 check，又點會知道咧？查下個單位係用邊間寬頻。 Yes sir。周小姐，係咪去咗敲寬頻？乜你咁遲㗎？唔好意思啊，上個客咧遲咗好多，搞到我都遲埋，真係唔好意思。啊，個 WiFi 有咩事啊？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冇晒網絡，上唔到網㗎。哦，唔緊要，我幫你 check 下。咁你慢慢 check 啦，我整啲嘢啊。好啊。
點啊，師傅？哦，仲 check 緊啊！嗱，睇緊啲信號都好似麻麻地喎。點會無啦啦冇 WiFi 嘅？都好難講啊，科技嘅嘢啊嗱，可能係個寬頻線問題啦，可能係個電源問題啦，亦都可能係個 router 問題。你個 router 係咪用咗好耐啦？我唔識㗎，我科技盲嚟嘅。唔緊要，我幫你 check 一 check，應該 set 翻好就冇事嘅。咁唔該晒你啊。好啊。Hello， 小姐你好，我係做市場調查㗎，唔知介唔介意阻你幾分鐘做個訪問咁啊？訪問啊？好簡單㗎咋，做完之後咧會有超市禮券送翻俾你嘅。咁是但啦。多謝你先。你放心，我哋嘅所有問題嘅答案咧都唔會俾第三方知道嘅。咁啊，所以你可以放心回答。不如問咗第一條先啦，你平時會唔會上開網咁樣㗎？會啊。啊，會嘅。咁啊，你平時會睇飲食啊、美容啊，定係旅遊嘅資訊多啲咧？乜都有喎。啊，乜都有嘅。會唔會網上購物咁樣嘅？有。啊，有嘅，有嘅，好啊，好啊。啊，仲以為我包裹入邊嗰啲係錢嚟嘅添。唉，原來只不過係一把俄羅斯軍刀。不過把軍刀都唔平㗎，我上網 check 過，炒緊㗎，都幾貴添。我哋之前 check 過徐學仁，都知佢本身就係一個軍事迷，佢時不時都會將自己啲珍藏 po 下上網，下 like 咁樣嘅。啊，唔係呢個方法，係點搞嘅咧？既然批煙已經翻返嚟香港，咁即係肯定佢已經收咗錢啦。咁啲錢佢係點收嘅咧？我有聽到佢同佢女朋友嘅對話，話過多幾日買乜都得。咁啊，即係有錢到啦。我都係咁諗。SY 啊，你點睇啊？我睇翻啲記錄，徐學仁每一次出入都係揸車，唯獨是只有2次佢搭的士。搭的士。嗱，呢一條片就係上次拍嘅，而右邊呢個就係上個月佢去探佢女朋友嘅時候偷拍嘅。欣姐，回翻少少，喺徐學仁上的士個畫面嗰度定格。啊，呢條友好奇怪喎，明明有吉車唔上，擺明係揀車搭。大家有冇發現到啲咩啊？2次落車嘅乘客，無論身材同外貌都有啲相似。係喎，個樣雖然朦朦地，但係個身形幾乎完全一樣㗎。等等，佢兩個人戴隻錶咁似嘅，順便睇下。SY，揾科技組嘅同事 hea 佢睇。查到啦，個的士乘客叫關長根，以前係海關科稅科嘅督察，3年前提早退咗休。哇，份工咁筍，提前退休？因為有啲嘢仲筍啊嘛。啊，我睇過啲料啊，佢哋3年前一齊走過落馬洲。3年前，咁即係佢哋同事嚟㗎啦，咁即係一定識㗎咯喎。識嘅都扮唔識，仲要咁巧2次都搭埋同一架的士，正所謂阿婆跑得快，一定有古怪。照睇莊國棟、關長根同劉芝3個人一定有關聯。啊！呢咁嘅關長跟咗佢3日，日日就8點9翻工，12點半落 food court 食飯，點半鐘就翻公司，然後話一定5點半收工嘅，都幾規律㗎有。仲要日日都搭埋同一班巴士，其實佢咁有錢，咁辛苦自己做咩？啊！俾我揀咧，我寧願做徐學仁。唔係嘛？呢個係關長根。着晒老西，打晒煲呔咁。如果佢唔係去相睇嘅話，一定有啲嘢。哇！着成咁樣行10幾分鐘搭地鐵，可能佢係港鐵大股東咧。
報啦。穿煲啦，早氣啊！喂，唔好意思，我想問下呢一度係點樣過去㗎？呢個喺嗰度轉又係㗎啦。關生，入邊請。好。爆房，執生。先生，請問你哋係咪新嘅會員啊？控煙辦，我哋例行檢查嘅。哦。唔好意思啊，張小姐，佢哋控煙辦過嚟檢查嘅啫。呢度係咪有房㗎？有呢邊啊。唔好意思，各位，控煙辦例行檢查。我哋只係檢查下有冇人食煙嘅啫。唔好意思啊。隨便隨便。嗰度係咪有個煙頭啊？三位唔好意思啊，我係控煙督察，因為呢排咧投訴比較多啊，所以我哋例行檢查都即係做多咗，即係唔好意思阻住大家玩啊，好快嘅啫，好快啫，冇嘢嘅，冇嘢嘅。阿簽圖。簽圖。阿經理呢度係咪仲有其他房㗎？有啊，呢邊啊。好啊，唔好意思阻住大家玩啊。OK 啊，唔阻你啊，兩位。哇！咩事啊？冇理由咁嘅喎，有畫面又唔係冇電啊！咩事啊？好明顯佢哋隨身帶咗反偷聽器。估唔到佢哋咁小心啊！佢哋越小心，即係證明佢哋越有嘢，怕俾我哋竊聽。但係最衰，我哋唔知佢哋講咩咧。我知喎。嚇？劉芝話上次非常成功，期待下次合作。關長根話冇問題，不過朝廷唔養俄兵。莊國棟話放心啦，關 Sir， 我而家當20個 Bitcoin 當落訂，搞掂晒啲嘢之後就會過埋尾數俾你。哈！你喺度做古仔啊？真㗎！你好和綠醫生生草藥唔係講笑㗎。哇！你哋唔知咩？欣姐喺入 ICAC 之前係喺聾啞學校教過，所以識唇語。喂，乜你之前冇講過嘅？你都冇問。好在冇喺你後邊講你壞話啫。誒，我背後都冇眼讀唔到神。你肯定？不過話時話啦，20個 Bitcoin 真係幾多錢啊？係阿 J。都唔平嘅。Bitcoin， 哇！食6萬蚊喎，美金喎，20個 Bitcoin 咪82萬美金。依家成件事大致已經勾畫晒出嚟。關長根因為以前喺海關工作，識到莊國棟同劉芝，拉攏佢哋合作。劉芝俾錢關長根，關長根就利用佢以前喺海關嘅人脈，揾徐學仁幫手編更，再聯絡受賄嘅官員。依家所有關係都已經清楚晒，大家繼續努力，今次一定要收網。Yes sir。喂，韋生，韋生，你都咁早翻嚟？啤啊！喂，翻嚟啦，洗個面先啦，我仲有一個餸未煮。哦，喂，係啊，加咗料，肥仔記燒腩。咦？又係肥仔記燒腩仔，邊個買㗎？你買㗎？翻嚟啦。嗯。你哋兩兄妹啊，真係心有靈犀嘅啫，兩個都係肥仔記買燒腩仔翻嚟加餸喎。喂，新髮型喎，幾精神啊！媽，我拎隻碟裝你啲燒腩仔。哎呀，我拎啦，你咁耐冇翻嚟，坐下傾下偈嚇。好，食飯。嚟食飯。嚟，咪師奶。嗯。好，非常好。
仔女你都有份㗎。多謝偉太。偉太，俾你過生日嘅。嚇！我生日未到嘅噃。我同你袋住先。咪喐啊！阿女醒我㗎。呢個星期五咧，翻嚟食飯啦。星期五我嗰日唔得閒喎。你有幾忙啊？書你又讀完，工你又唔使返。我嗰日應承咗去探人啊。係你嗰個所謂嘅男朋友。我唔理你點睇都好啦 ，Jason 由始至終都係我男朋友。阿妹啊，呢個唔係好人嚟嘅，不務正業，又做埋啲犯法嘢。乜嘢犯法嘢啊？人哋大學畢業自己出嚟創業搞公司㗎，佢為咗同啲大企業競爭，佢先至被逼出嚟走下水貨啫，有乜問題啊？冇問題，唔會俾人拉去坐監啦。佢而家係走私啊，唔係走水貨咁簡單嘅。我之前咪同你講過咯，佢係去走水貨，不過佢係俾啲競爭對手陷害嘅，係你唔信我咋？如果你之前肯用你嘅身份幫我哋，佢就唔會有事啦，係咪啊？都係因為你嘅自私啊！你驚死影響自己升職啊嘛！你嗰陣唔單止唔幫手啊，你仲割埋啫，所以 Jason 先至無辜坐監咋。打橫嚟講㗎，而家犯法就係犯法。如果幫佢，我真係妨礙司法公正。你咁大個人，如果用個腦諗下啦，大眼識人啊！喂！我冇腦睇錯人啊，係阿 Sir 你太過主觀，戴住啲有色眼鏡睇人咋。喂，一人少一句啦。係啦，咁係啊嘛，乜嘢都係佢啱晒，出面佢又啱晒，翻到屋企佢又啱晒啊！我都係講事實啫，如果唔係你女朋友唔會頂你唔順，同你分手走咗去啦。喂，你講乜啦？喂！我哋嘈兩句啫，就唔係分手。佢係一時睇唔開，所以去咗外國。等佢知道我係啱嘅話，佢會即刻翻嚟。係，你梗係覺得自己最好啦！你啲男人點會明我啲女人諗乜嘢啊？我女朋友我會唔知，所以咪我哋成日都錯。係啊，錯啊！我今日翻嚟都係錯，我做咩翻嚟食飯呢？一冇嚟我唔食啊！喂！哎呀！坐低先啦。講極都唔明，啲女人係咁噶啦。你講咩啊？食飯啦，食飯。好啦，嚟！係啊，劉董啊，今次你訂嗰批貨咧，公司個出貨單咧已經我搞掂晒啦。哦，過幾日咧就可以出貨。OK，咁我就揾人搞掂個船期，先嚟咧出一轉去日本，轉個頭又翻嚟啊香港咁啦。誒，劉董，你唔記得咗啦？講明㗎嘛，我淨係負責報俾公司知批貨咧就運去日本，跟住啲嘢我唔需要知嘅。係啊，唔知最安全啊嘛，真係啊。咁阿關啊，就麻煩你啦，翻嚟香港嗰轉咧，你要跟進一下啦喎又。冇問題，你俾個船期我，叫人做嘢啫嘛。啊，老規矩，我預備咗㗎啦，先俾一半訂啊。法國八大名莊正牌酒之一嚟㗎，都飲得下嘅。點止飲得下，劉董？哇！據我所知呢隻酒啊，喺法國國宴宴請啲國家元首㗎。喂，我仲有好多珍藏喎，下次請你哋飲。梗係好啦。啊，真係唔抵啊！最關鍵嗰啲咧，硬係睇唔到喎。頭先劉知先至話一半，即係話過咗一半數俾佢啦，應該係用電腦即時過數添喎。我都係咁諗，所以之後我哋去咗跟關長庚同埋莊國棟。咁跟到啲咩？我跟莊國棟，佢冇咩特別，佢買完餸就直接翻咗屋企，之後再冇出過嚟。我跟關長庚又有料到，我見佢入咗個商場，個商場裏邊有個 Bitcoin 嘅兌換店，仲見到佢換大量現金出嚟。嗱，關長庚見完佢哋之後就攞錢，間接證明佢哋又會有大行動。佢哋都蠱惑㗎啦，用 Bitcoin 交易。所以我哋之前 check 佢 account，咪咩都 check 唔到咯。唔理 Bitcoin 又好，太空戶口又好，到最後佢哋都要兌換翻現金。我諗唔使好耐，佢哋又會有新一波嘅行動。大家打醒精神，
到時我哋就可以拉人。 Yes sir。哎呀，救命啊！點啊？哎呀，我話呢啲嘢就嚟畫到眼都花啦，又叫我喺度畫，自己又走咗去。明，而家咪慰勞你咯。Surprise！ 咩嚟㗎？哇！呢個咪網上面睇到嗰個限量版？仁哥買開俾我，見你係我妹，咪順便買埋俾你咯。哎呀，俾我㗎，好貴㗎喎，多謝。傻妹，呢味濕碎錢對於仁哥嚟講，算得係乜嘢啊？你幫佢填呢沓飛啊，都唔止啦。乜仁哥真係贏咁多錢㗎？仁哥話呢排啲馬成日爆冷，買全餐有着數，撞正好賠你啲馬跑出，仲會贏大錢啊！係咩？咁但係點解佢買嘅馬張張都唔同嘅？咁佢懶又買，易又買，即係佢點都會收錢啦。總之佢贏錢咪得咯。咁啊係啊，婷姐啊，如果咧仁哥真係咁叻，有冇叫佢教下我點樣贏錢啊？做咩啊？呢排好等錢使咩？你都知我男朋友而家坐緊監㗎啦，我想揾啲錢同佢請個好嘅律師，幫佢搞個複核刑期啊！你呢個女朋友啊，真係唔話得啦，咁瞓身幫佢，俾着你都會啦。喂？吓？哦，好啊。咩事啊？球哥叫我去卡拉 OK 揾佢啊。你應承咗啊？佢話介紹個好好嘅律師俾我喎。原來我和你不見一段時間，成熟了一點，更思念，睡不着總會想起你的雙眼。嚟，我飲杯先。球哥啊，你咪識一個 uncle 咧，係律師嚟㗎。識，但係下次咪帶佢出嚟啦。咁你幾時可以約佢出嚟食飯？下次帶佢出嚟啊！做乜客氣啫？下次，同我飲杯先。球哥，我唔飲酒㗎。飲少少啦。真係唔飲㗎咧。真係。姐，我買咗樣嘢送俾你。哇！呢條鏈咧，我覺得好襯你。帶嚟睇下先。啊，球哥，我唔戴呢啲嘢㗎。好襯你，一定好靚。真係唔使咧。嚟，我幫你戴佢先。真係唔使咧，我真係唔戴呢啲嘢㗎，我唔戴呢啲嘢㗎，球哥啊，我真係唔戴呢啲嘢㗎。阿球哥，熟你都唔好喺度抽水啦。哦，冇熱情啫，我幫阿仁哥做嘢，你阿嫂佢哋閨蜜，繼續都一家人啦。你咁猴急啊？係女都怕咗你啦。咩事啊？佢喺度抽緊水啊！你翻出去先啦，我有啲嘢傾。知，幫我攞袋。犀利喎，有個叔做律師嘅咩？好心你唔好成日掛住溝女啦，人哋大佬啊，差佬嚟㗎。咪啫，男人係咁噶啦。誒，呢期你係富貴啦，係媽，好彩啫。喂，話時話啦，呢個禮拜日第3場錦標賽，會財四方同志要封色，邊隻有機先？會財四方啦，發四方在，啱我哋啊嘛。呢場馬咧係跑禮拜6，唔係禮拜日。第5場先至係錦標賽，亦都冇我所講頭先嗰2隻馬。你咩都唔知，你同我講話贏馬，我哋係想揾多少少啫。你唔撐啦咩？你咁富貴係因為你背住我走私煙，
仁哥，呢兩期派兵仔你冇遇到我都抵錢使嘅。嗰啲細啱嘢咪做住先咯。唔預你，係因為你使錢唔抹腳，做事太張揚。如果偷問起我，你叫我點樣答佢？咁咪學你話齋，賭馬贏翻嚟嘅咯。咁你作古仔做下功課啊！你咩都唔知啊！你衰好啦，唔好累埋我啊！仲有調走你，就係想你唔好賴嘢。點知你背住我喺出面搞嘢？我警告你，你快啲好收手啊！收手？你啊富貴啊，我都要開飯㗎。你講咩？你明知道我都喺屋企猛啦！唔好恐嚇我啊！我冇亂講嘢㗎，我喐手啊！捉咩啊？搞乜嘢啊 ？CID 有單 case pass 過嚟，有人喺卡拉 OK 受傷，而家仲昏迷緊。聽現場啲人講，事前有爭執，懷疑係打鬥。唔係啊嘛？呢咁細嘅 case 都要我哋查？因為現場兩個都係海關，昏迷嗰個關員叫林永球，聽講嗰啲海關嘅操守好有問題。咁啊，卡拉 OK 房有冇閉路電視 ？CID 覺得有可疑，所以就俾我哋跟。大佬，韋子瑩，改名嘅係嘛？醫生，佢嘅傷勢點樣啊？你同傷者係咩關係啊？我係佢同事。有冇屋企人喺度？有啲嘢同屋企人講方便啲喎。佢屋企人唔喺香港，呢個係佢女朋友。我哋都係佢朋友啊。係啊。哦，傷者嘅撞親頭同頸，我哋已經幫佢止咗血㗎啦。佢而家食咗啲藥，需要時間休息。唔該晒，醫生。唔該。點解要話我係佢女朋友啊？如果唔係咁講啊，我哋唔可以留意到㗎啦。記住啊，因為我醒咗之後，叫佢唔好亂講嘢。佢會聽咩？佢咁冧你啊，你講咩佢都聽㗎啦。又唔係叫你同佢做人世，你咪多幫下我哋咯。喺呢度啊，大佬。咩事？西九龍重案組。阿徐生，麻煩你交代清楚當時到底發生咩事。阿球咧就係我同事嚟嘅，我哋周不時咧就約埋一齊出去玩。事發嘅時候咧，我就去咗廁所，翻到嚟佢就出咗事。係咩？但係根據現場人士口供所講，當其時係聽到房入邊有人爭執㗎喎。唔係爭執，即係可能係爭咪玩啊，咁講嘢大聲咗啲啫。阿球飲大兩杯，佢就係咁㗎啦。叫咗你唔好溝酒㗎啦，飲完啤酒又飲紅酒，跟住飲威士忌，咁咪出手事咯。因為徐生隻手受傷，幾時整啊？點整親？哦，早兩日我過馬路，唔小心俾個外賣阿叔揩親啫。當時咧真係意外嚟㗎。阿球咧飲下酒，突然之間跣腳，咁就冚親個頭。之後我哋咪送佢去醫院咯。飲酒飲到冚親個頭？係啊，Madam，事實真係咁啊嘛。喂 Sir， 份口供錄成點啊？你隨先，到嚟。Yes Sir。我唔該你老老實實交代清楚當時嘅情況係點。想點啊？你問咗好多次咯喎。就係因為你一開始就唔坦白，而家先出動到我嚟同你錄口供。就算你問啊，答案都係一樣㗎啦。我唔該你清醒啲。可唔可以唔好再鬥氣？而家情況嚴重，如果你仲唔講真話嘅話，隨時告你妨礙司法公正。仲有，你認係人哋女朋友，你自己呢個男朋友㗎啦，有冇問題啊？邊個信啊？咁識過第二個唔得嘅咩？
你知啊？如果份口供上到蓋，證明你係講大話，監都有得你坐。你之前都唔幫我啦，你而家咁緊張做乜嘢啫？我未問完，你走去邊啊？去廁所啊，得唔得啊？阿 Sir。唉，唔好係，實測得掂，冇問題。真係俾我妹激死，講極都。我明，但凡啲人一轉咗牛角尖，唔係咁易拆解。俾啲時間。我明，佢永遠都係覺得你嘅諗法唔係諗法，永遠你想講嘅嘢，佢講先，再講多兩句咧，佢俾你嗰個表情，嗰個否定嘅眼神，實在太討厭咯。咁清楚嘅，我梗係知啊。我同佢阿哥好熟嘅。係啊，最當初，我最擔心係佢男朋友，可唔會咁順？佢當正佢係好人，我就做晒醜人。啱，但唔係話冇解決嘅人嘅嘢，感情嘅動物，首先你要欺騙佢感情。點樣欺騙啊？俾多啲鼓勵同埋支持，你兜口兜面對住佢講，就算佢講嗰啲嘢好廢嘅，兜口兜面對住佢講，阿妹，好嘢，今日得啦。喂，點啊？兩位阿 Sir，林永球先生，請問你當晚嘅卡拉 OK 係點正常？冇，阿 Sir 啱瞓醒嘅喎。咁啊，梗係啦！你醒咗先可以問你嘢噶嘛，咁精靈即係可以落口供啦。你係咪同徐學仁有爭執啊？唔係喎，個頭對我好好，係我飲大咗，唔覺意仆親啫。唔係啊嘛？我哋查過卡拉 OK， 你到同出事嘅時間好短嘅啫，飲到咁醉自己仆親。呢個頭傷都唔輕喎，醫生話連咗12針，你真係唔諗住講真説話？阿 Sir，我冇嘢講。阿 Sir 咧係有預設立場嘅，你講唔中佢心中嘅答案，佢就啄住你唔放啊！係咯，阿 Sir， 你咪要我作古仔係嘛？我都同你哋講咗話意外嚟㗎啦。嗱，而家當事人都係咁講啦，你哋相信啦？咦，兩個都屬貓嘅喎，扯晒貓尾咁樣。阿妹，唔該晒你喎，我都話阿球冧你㗎啦，你開一句聲，佢哋即刻冇辦法。其實咧，呢件事都真係意外嚟嘅啫，乜真係要講大話瞞住啲警察咩？仁哥話佢哋係紀律部隊，唔想有話柄俾人講。佢話你咁識做，香水手袋唔會少呢個份㗎。使啦，行乜嘢氣啫？唔係啊，大佬，仲有嗰邊有檔燒腩仔好好食嘅，嘉玲姐實中意嘅，咧就喺嗰邊啫嘛。子瑩以前只爭人賭錢喎，點解有投注站啊？可能行過啫係嘛？嗱，一陣間入去辦唔識，
排2條隊。好啦。哇，唔係喎，揸住咁大沓飛嘅喂。咦喂，老臉喎，見到。去到邊都見到啦，嗰陣。一位 Sir， 乜咁啱啊？我哋真係幾有緣啊！嗬，去親邊度都撞到嘅。大家知你做緊嘢，阻你。等等，喂 Sir， 我 Sir 想見你。有冇預約先？大佬，喂 Sir， 唔怕開門見山，我哋查緊一單懷疑公職人員收受利益嘅 case， 喺度見到你哋，即係話我哋嘅目標人物應該重疊咗。既然你咁坦誠，我老實同你講，我哋而家跟緊一個嚴重傷人案。嗱，我唔知你單 case 嘅詳細內容。不過而家跟緊嘅目標對我哋好重要。單 case 我哋都跟咗好耐，唔想因為有啲咩意外跟啦。希望你哋可以讓我都知你做緊嘢，但係我哋呢單案牽涉幾個 party， 你哋近唔近我落先？一係咁啦，都唔係第一鑊係咁嘅。唯一解決辦法就係懷疑公職人員收受利益嗰單嘢，俾你哋查。嚴重傷人嗰單，俾翻我哋查。咁樣你話好冇？廢話。唔好意思啊，大家晒，各有各做。嚇？喂，眼攰唔攰㗎啦？我見你都嚇啤到好行下喎。口渴啊？飲唔飲啊？唔夠500蚊唔係賄賂㗎喎，咁小氣㗎。大佬，喂。點啊，謝 Sir？嚟試下杯咖啡佢，呢次我沖嘅溫度唔同。你叫我入嚟唔係淨飲杯咖啡嘛？其實冇咩嘅。阿林永求單案咧，暫時停一停，唔好查住。ICAC 嗰邊有嘢講。哦，係。阿梁 Sir 琴晚同我食咗餐飯，佢其實講得好啱嘅。嗱，既然案件重疊嘅話，佢咗你又唔好，你咗佢又唔好啦，係嘛？佢又要我哋讓啊？唔係讓，如果單嘢和咗嘅，對我哋雙方都冇着數。上次奧斯威單嘢，我哋已經就晒佢哋，最後仲幫佢哋破埋案，今次仲要讓？明白，你嘅心情我完全明白嘅，就係咁啦。ICAC 單案咧跟咗成年㗎啦，而且背後有成幾十億嘅牽連住嘅。我覺得案件無分大細嘅，咁各有各查咯。OK， 嗱，既然你唔肯讓佢嘅話，我撐你，邊個都唔讓。最多啊，早啲翻去食長糧嘅啫。嗱，即係咁啊！嗱，既然人哋低聲下氣咁求到我哋啦，我哋咪當讓佢哋咯，係嘛？而且單案啊，遲啲查得嘅啫。係是但，嗱，我俾面你咋 OK，thank you，thank you。即係咁啦，阿 Sir 份人咧好簡單嘅，佢求工心切，對事唔對人，係嘛？你千祈唔好擺喺心度嚇，費事搞到我哋兩個部門唔和諧啦。
抗知佢嘅，下下都想證明自己叻過啊嘛。你講咩話？冇嘢，冇嘢好啦。嗱，飲完呢杯咖啡，仲有一杯。咪啦，飲你一杯咖啡，你叫我放慢嚟做，我飲多2杯，你咪叫我放大假？你想放大假咩？得啊？可以啦真。安迪啊！哎呀，你翻嚟啱啦！正話點解有咁多 CID 打嚟問三問四，又話子瑩喺卡拉 OK 出咗事啊？哦，咁嘅，阿子瑩同啲 friend 卡拉 OK 嘛，咁有個朋友飲醉咗，冚住個頭，咁啊報警。咁點解會出動 CID 㗎？因為受傷嗰個係紀律部隊，咁驚有咩內情咪 CID 咪查下咯，不過冇咩事啦。哦，你一早知㗎啦？係啊，咪就係知冇咩事，所以冇同你哋講。唉，呢個女真係話又唔聽，講又唔明。放心啦，之前啊誤會嚟嘅啫，佢唔係跟咗咩壞人喺朋友屋企住啫嘛，可能仲嬲緊我啦，唔關你事。我遲啲會勸佢翻嚟嘅。哎呀，冇諗咁多啦。你未食嘢我煮啲嘢俾你食啦。OK， 你洗個面啦。根據我哋嘅調查所得，劉知嘅公司向莊國棟嘅煙草公司以轉口嘅名義購買咗大批香煙運去日本。之後我哋同日本嘅海關聯絡過，發現呢批香煙根本冇到過當地。咁都好正常啦。佢哋根本就冇諗過將批煙賣日本嘅。呢批煙咧，好快會流翻入香港水域，變做私煙。咁照時間睇，運翻嚟應該係呢幾日嘅事。然後劉知會用佢親戚嗰間嘅家私廠嚟接貨。嗱，私煙方面，海關嗰邊會負責調查，我哋主要就係負責呢個集團嘅錢銀關係同收受利益嘅方法。咁正常嚟講，整個行賄過程應該同時進行緊喎。佢哋就係我哋單 case 嘅重要人物，所以呢幾日大家需要日日 mon 住佢哋，唔好走甩任何線索。Yes sir。SY 人手你安排。Yes sir。哇！大佬你真係好鬼食 ice cream 啊！成日買埋晒呢啲咁貴嘅嘢俾佢食啊！佢中意攞去食咯。係咁即係形容你真係好愛錫佢啊嘛！誒，你女友阿 K 翻到嚟見到 ice cream 肥肥白白咁啊，到時邊捨得嬲你咧？直頭撲埋攬住你水你添啊！咁啊似翻個人話。喂，話時話啦，唔係話翻到屋企食飯嘅咩？點解我哋特登走到嚟咁遠咧？唉，肥仔記燒腩仔啊！嘉玲姐中意食嘅話，去到天腳底我哋都要買啦。哇！你睇下 ICAC 嗰班友仔都幾賤格嘅。呀！之前喺投注站附近同我哋搶到咁行啊！而家我哋約實報㗎啦，人影都冇過㗎喎啊！我反而覺得有啲奇怪。奇就奇咗，點解我哋成日要讓？喂，好啊，大佬啊，我唔去你度食飯，我班 friend 約咗我飲嘢。啊，去啊！拜拜。何 Sir， 重案組魏 Sir 出現咗啊！許志瑩，你喺邊啊？喺婷姐屋企咯。即刻離開嗰度。咩啊？你講咩啊？你而家處境好危險，聽我講。咩危險啊？你講清楚先啦。我上嚟揾你再講。咩啫？我唔想我哋嘅 BB 啊，一出世就成陣煙味啊！知啦。抵食。我出去做少少嘢，夜晚翻同你食飯啦。
Target 好似喺度等緊人。唔通佢想重施故技，又去的士交易？偉 Sir 上咗嚟，接佢。你唔入得去？我嚟揾我個妹啊！唔好意思，我哋做緊嘢。我唔理你查緊乜，我個妹又唔關佢事嘅，唔好拖佢落水。哇，咁多人嘅，做咩事啊？咁喂，交走。嚇，走去邊啊？張愛婷小姐，有鬼啊！走！依家正式拘捕你。唔好用啊！鎖嘴。ICAC， 我係廉政公署助理調查主任歐佩璇，劉芝女士，我哋懷疑你同一單貪污案有關。我哋而家警戒你，除非你出於自願，否則你可以唔講嘢。但你講嘅，我哋都會用紙同筆記錄低，作為呈堂證供。ICAC， 莊國棟先生，我係廉政公署助理調查主任郭曉欣。呢張係法庭發出嘅搜查令，授權我哋可以去到你屋企嗰度進行搜證，同埋帶走一啲關於呢單 case 嘅嘢。ICAC， 我係廉政公署助理調查主任蔡業力，而家懷疑你哋同一宗公職人員非法收受利益案有關，麻煩你同我哋合作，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入嚟啊！我妹而家點啊？佢仲落緊口供。到底發生咩事？我哋依家已經拉咗人，所以先可以同你講。其實我哋查緊一單海關涉嫌包庇私煙集團嘅行賄案。你個妹好可能牽涉喺呢單案入面。唔關佢事，佢乜都唔知。如果有咩需要，我可以幫手。你放心，我哋一定會秉公辦理徹底調查。我明白你嘅意思，但係因為我同你嘅關係，為咗避免不必要嘅誤會，我哋暫時做好避嫌。呢一點你應該明白㗎。何 Sir， 揾到關長根啦！關長根先生，我依家警戒你，依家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自己想講。你所講嘅嘢，我哋將會錄音同埋錄影嘅方式記錄低，將來會成為呈堂證供。你明唔明白？明白。今日晏晝2點半，你同邊個一齊做過啲乜嘢？我喺屋企同趙景輝醫生捉國際象棋，佢可以做我時間證人，有需要嘅你哋可以聯繫佢。點解你會開咗一個 Bitcoin 戶口嘅？潮流咯，有呢啲戶口有咩問題啊？你認唔認識劉芝啊？識咗好耐，仲好好關係添。咁點解劉芝會俾 Bitcoin 你嘅？呢啲係好私人嘅問題，我可唔可以唔答？你最好合作啲，你都知道後果可以好嚴重。咁冇辦法啦，我唯有講，因為佢好欣賞我，所以俾好多錢我。但係根據我哋嘅調查，你單係今次已經收受咗劉芝20個 Bitcoin，以今日嘅市場價計，
每個 Bitcoin 大約值6萬蚊美金左右，即係話淨係今次佢已經俾咗100幾萬你。點解咧？點解佢要俾咁多錢你咧？兩位，你哋可能覺得我其貌不揚，但係我有過人之處。我知道使女人錢，你哋有權睇我唔起，但係食軟飯唔係犯法，所以我同佢有錢銀交割，有乜出奇啫？點啊？你哋揾到啲咩？我哋已經揾到當日載過關長庚嘅的士司機，但係佢話當日好驚，所以我哋問佢咩都好，佢都話唔知，咩都唔記得。有冇咁驚啊？有冇同佢做過認人手續啊？有啊，但係都係話咩都認唔到。根本就冇可能，我哋咁多人截住佢架車，佢都話睇唔到。佢話當時個乘客話俾佢知佢俾人打劫，所以佢就好驚咁樣開車走咗。會唔會係夾埋咧？夾埋我諗就唔會啦，因為我哋問佢嗰陣時咧，佢真係好驚嘅。啊，同埋佢有心臟病。咁落車地點咧，佢記唔記得？我哋問咗好耐，佢最後先講到。佢落車嗰度咧好空曠啊！嗱，冇 CCTV 啦，冇天眼啦，所以都冇辦法證明到啲咩。我諗呢啲都係關長庚嘅計算之內。真係好唔抵啊！今次關長庚佢冇落到車，所以我哋影唔到佢個樣。但係上次我哋明明影到佢噶嘛，但係就證明唔到公文袋裏邊係啲錢嚟。唔緊要，今次暫時放過佢一馬，我哋遲早會查到佢。我唔信佢一世都咁好彩。目前嚟講，我哋查到嘅就係咁多。而家最大嘅問題係缺乏關鍵性嘅證據嚟指證呢個集團收受利益嘅過程。呢點我都知，但係照目前嘅進度嚟講，根本就好難檢控到上游嘅關長庚、莊國棟同劉芝佢哋，最多都係告到徐學仁同佢下面受賄嗰班官員。再諗下辦法啦。雖然呢個徐學仁口硬，但係每個人都總有佢嘅弱點嘅。巴 ICC 都傻嘅，吵到我哋屋企亂晒。究竟想問咩啫？唔通佢哋真係以為啊，阿仁哥會將啲錢擺得喺度咩？婷姐啊，係咪真係冇事㗎？放心啦，如果真係有事啊，就唔會連擔保都唔使啦。真係？梗係啦，你成日幫我哋買馬啫嘛，而且你咩都唔知喎，冇問題喎。咁但係你哋點算啊？仁哥一向都好有辦法，搞得掂嘅。希望係啦。唔使擔心喎，不如出去食飯咯。嗯。知，夠快。嚇！做乜嘢啊？冇玩啦，交走。我唔走啊！做乜嘢啊？你放手啦，人哋都唔想翻去。ICAC，我係調查主任陶世英，我係助理調查主任蔡月明。周愛婷小姐、韋志瑩小姐，我有合理懷疑你兩位涉嫌一宗處理已知道或相信為代表從可公訴罪人的低的財產嘅案件。即係點啊？即係洗黑錢。喂，你 ICAC 啱啱先放咗個妹喎，而家又懷疑佢洗黑錢，咩意思啊？有冇證據啊？我哋啱啱掌握到新嘅證據，所以要請佢兩個翻去協助調查。好，如果你想即時帶佢走嘅話，除非佢係犯咗可以即時監禁嘅罪行，或任何罪行你認為傳票唔可以切實送達，又或者有理懷疑疑犯可以被遞解出境嘅情況先可以執行。韋 Sir， 你頭先講嘅係警例，其實廉署係一套守則，我哋 ICAC 係有專責嘅部門去處理禁制同埋充公犯罪財產得益嘅事宜。喺調查洗黑錢同埋恐怖分子籌集資金活動嘅時候，我哋係有一系列調查嘅權利。我知道韋小姐係你個妹，但係一樣話一樣，所以請你唔好妨礙我哋執行職務。韋志瑩小姐，喺呢個月15號嘅下晝3點至5點，喺九龍塘到新蒲崗嘅多間投注站出現。請問你去嗰度做咩咧？
去嗰度買馬咯。咁即係話你有賭博嘅習慣？唔係啊，我幫婷姐買㗎咋。周慧婷小姐，請問你認唔認得出相入邊嘅人？問嚟都多餘嘅，我點解連自己嘅樣都認唔到啊？點解你哋要去咁多間唔同嘅投注站？嗰幾間投注站風水好咯，易贏錢咯。風水好？係啊，李催眠大師講㗎嘛，佢仲話睇埋龍珠套卡通，六合彩頭獎都有得中啊！我哋睇過你哋啲飛，每一次都買好多，我覺得呢件事好唔尋常喎。梗唔係啦，婷姐話咁樣買實中，我哋先買㗎。但係一個精明嘅投注者係唔會咁樣落注嘅喎，咁樣做好犯本㗎。就算你中咗，一樣都係輸錢。點會啊？我哋查過你銀行戶口，發現你每隔3個月都會有一筆大額嘅入帳，隔幾日之後，你會將筆錢分俾唔同嘅戶口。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呢啲帳目嘅往來係咩事？咁啲朋友一齊夾份買馬，我分翻啲錢俾佢哋，都好正路啫。但係你同時間將一沓已經贏咗嘅彩票分俾唔同嘅海關關員，呢一點你係點樣解釋啊？根據我哋手頭上嘅資料，我哋懷疑你涉嫌收受利益，協助徐學仁洗黑錢。嚇，偉玲哥，我冇啊，邊有收受利益㗎？我冇收過任何錢啊！韋子瑩小姐，我希望你回答問題嘅時候，唔好以私人嘅稱呼回答。收受利益嘅定義唔一定係錢嘅。相入面你孭住嘅袋係徐學仁送俾你嘅贈品。嚇！除咗呢樣嘢，我哋仲有其他證據，足以證明你收受利益，幫徐學仁洗黑錢。我冇啊！我真係冇啊！你信我啦！我哋而家可以肯定，徐學仁係利用佢女朋友同埋韋子瑩去投注賽馬嚟漂白啲錢。我哋已經有足夠嘅掌握徐學仁嘅行賄同埋受賄嘅證據，隨時可以做嘢。Sir， 係咪仲有問題？但係頭先我哋同佢落口供嗰陣，韋子瑩口口聲聲話佢係唔知情。10個犯有9個拉翻嚟都話自己無辜㗎啦，唔會一拉翻嚟就會認罪㗎喎。但係韋子瑩，我細細個就識得佢。頭先我睇佢嘅眼神，佢應該真係咩都唔知嘅。就算佢真係唔知情，不過佢而家真係犯咗法。我明白你感受，我覺得你應該要抽離啲。咁你認為我應該點樣做？我覺得應該要告佢。韋子瑩係共犯，如果放過佢，咪真係等於放過周海婷。我只不過提議下啫。你阿 Sir 個決定權只喺你手上面。原來你嚟就係想我 ICAC 擔保你個妹，咁好小事啫。不過我呢排真係有啲忙，我介紹個 friend 俾你啊，佢都幾好㗎。呢單案係我個妹牽涉同 ICAC 一單好嚴重嘅貪污案有關，所以我先嚟請你幫手。咁啊，我介紹另外一個 friend 俾你啊，佢專打 ICAC 嘅 case， 戰績唔錯㗎。唔係，嗱咁啊，我知道之前對你嘅態度唔係咁好，可能令到你有少少嬲，但可唔可以請你親自出馬幫我？就係咁簡單，一定有原因。其實我好少同律師打交道，咁啱又識得你，我覺得你做嘢認真喎。我唔信，香港有咁多律師，你都唔揾，偏偏嚟揾我，咁即係話呢件事係其他律師做唔到㗎啦。我唔怕老實同你講，因為我唔可以去 ICAC 見我個妹，所以想揾你做中間人。咁即係你想我用律師嘅身份幫你傳話，仲幫你查埋案添，係嘛？咁係咪真應承啊？誒，我冇咁講過。唉，好啦，嗱，文律師，等我求下你，之前有咩唔啱聽嘅，千祈唔好擺喺心度。我個妹佢真係無辜啊！
如果佢有咩事嘅話，我屋企人會好擔心。好啦，見你咁錫你阿妹，又咁孝順父母，姑姐幫下你啦。唔該晒。唔使客氣，我要收錢嘅，同埋我收得唔平㗎。你呢 case 我要額外收費。明白。咁偉 Sir，由而家開始，你要1/5/10話俾我聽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如果唔係，作為律師，我都好難幫你。OK。件事係咁嘅，嗰日我個妹離家出走。唔該晒，韋思瑩你好，我係民政律師，係受韋景星先生委託。你阿哥好擔心你，但係佢又嚟唔到，所以先至委託我。我係嚟幫你嘅，所以你要同我合作，將你知道嘅嘢講俾我聽。哦。徐學仁係幾時開始叫你去投注，同埋有冇同你提及洗黑錢嘅事？我咩都唔知㗎，婷姐叫我幫手咪幫咯，我唔知洗黑錢嘅事㗎。明白，但係今次單案唔簡單，你涉嫌協助洗黑錢，如果罪成會坐監。坐監喎？我唔想坐監啊！根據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第445章第25條，任何人若知道或有理由相信有關財產是從可訴性罪行而得嚟嘅利益，而仍處理該筆款項，即屬犯罪，最高刑罰係罰款500萬同埋監禁14年。我真係咩都唔知㗎，我唔知咁樣做係會洗黑錢㗎，你幫我啊！你信我啊！我真係乜嘢都唔知㗎。我信你，我信你。你冷靜啲，你坐低先。但係而家表面證據嚟講，你係有嫌疑。為咗你自己着想，你一定要坦白。咁我哋繼續。林永球喺卡拉 OK 被襲嘅事究竟係點嘅？其實上次都已經落咗口供㗎啦，同埋佢而家都已經冇事啦，真係意外嚟㗎上次。林生，點啊？兩位阿 Sir 食緊飯喎？問兩句啫。我哋知道你當日受傷件事其實有內情，你做1/5/10話俾我哋知。咪講咗係意外咯，飲大咗仆親下啫，使唔使搞到咁大陣仗啊？兩位阿 Sir， 真係背到好鬼熟嘅。但我哋揾到證人指出，當晚你嘅受傷唔係自己仆親咁簡單喎。你而家單案牽涉刑事罪行，我哋警方就負責搜證，告唔告你律政司決定。但係你如果繼續隱瞞事實，咁即係妨礙司法公正。加上徐學仁已經被 ICAC 調查緊，你而家咁做，即係幫緊佢俾假口供。陳律師，唔該晒你。唔使客氣，再有啲咩事可以隨時聯絡我。OK，thank you。我有啲事就先，拜拜。拜拜。徐學仁先生，咩事啊？而家懷疑你同一單嚴重傷人案有關，請你跟我哋返。件事到底係點？之前咧，我已經係講過晒㗎啦。就算你哋再問，答案都係一樣嘅啫。你扮嘢啦！林永球就係因為俾你襲擊所以受傷。阿 Sir， 你唔好屈得就屈啦。當事人已經講咗係意外嚟㗎。會嘥我哋時間啦！我哋有證人睇到係你打傷林永球，法證嘅報告都出咗，證實林永球頭上嘅傷口係由外力推撞所造成。你老實講，你同林永球之間有咩過節？點解會大打出手？冇事，講真啦，飲大兩杯有啲碰撞，有咩出奇啫？況且佢都知道我係冇心傷佢嘅，所以咪想將呢件事低調處理咯。定係因為你哋嘅私煙生意分贓唔勻，所以先帶上嚟啊？上批啊！如果係真嘅，海關已經揾咗我哋啦。佢哋未揾你係因為我哋未 pass 啲料過去啫。你涉嫌經營私煙同埋對公職人員行賄嘅事，我哋已經知道晒。必要時就會將啲料 pass 過去。經營私煙同行賄公職人員嘅案件
唔係我哋警方職責，所以我哋唔會即時處理。但係傷人案就關我哋事，唔該你即刻同我哋合作。OK， 阿 Sir， 咁你想我點？你係唔係利用韋子瑩幫你去馬會投注站度落注，然後再將啲錢轉入佢戶口？阿 Sir， 你想知道你個妹嘅事係嘛？其實係咁樣嘅。阿子瑩咧係我女朋友個 friend， 佢陪我女朋友去投注站咧，即係順便幫下手咁啫。至於我入錢落去個戶口，因為我要還翻錢俾佢，因為之前我睇咗個手袋，想送俾我女朋友。咁啊，子瑩咁啱有 credit card 喺度。咁咪叫佢幫手幫我碌住先咯，就係咁。成個買賣過程都有單有據，如果你哋需要嘅，我俾你睇下咯。林律師，韋 Sir 嚟咗。唔該晒。嚟咗，坐。OK。點啊？單案有咩新進展啊？啱盤問過徐學仁。佢新嘅證供對證好有利，今次唔該晒。唔使客氣，我應該嘅。其實好了解我個妹，佢就算反叛極，都唔會做犯法嘢。我諗 Nelvin 應該都知你阿妹同洗黑錢冇直接關係嘅。如果係咁嘅話，點解佢哋 ICAC 唔肯放過佢？你覺得佢哋咁做有其他用意？徐學仁好緊張佢女朋友，我諗 Nelvin 係想借告周海婷嚟逼徐學仁就範。但係如果要告周海婷，就要告埋你阿妹，因為佢哋兩個都有同事去投注站落注。拖埋我妹落水，場戲係逼真啲，徐學仁就更加肉緊。我都有咁諗過，但係何偉廉真係咁做。咁為咗破案，兵行險著都要嘅。咁唔係叫兵行險著，咁叫卑鄙無恥。我個妹有咩事咁點算啊？如果我冇估計錯誤，呢啲只係逼徐學仁就範嘅手段。我諗佢最終都唔係真係會落案告你阿妹嘅。就算唔告都嚇慘死啦！佢一個靚妹，又冇見過世面，而家俾人拉啊！我阿爸媽都擔心㗎。佢破案好多方法，點解一定要咁做啫？呢一啲都只不過我個人諗法啫，最尾未必係咁嘅。而家連你都咁諗，即係好大機會啦。咁點都好啦，而家徐學仁嘅口供對你阿妹有利，係好事嚟嘅，應該開心至啱。我哋已經查到關於劉芝、莊國棟、關長根佢哋收受利益嘅實質證據，包括佢嘅銀行出入數記錄同埋佢哋嘅收受利益嘅方式，詳細嘅資料我全部寫晒喺 report 嗰度。Very good。只要我哋加埋徐學仁嘅供詞，就有十足把握。太好啦！我真係好耐冇練過瑜伽啦，幾個月啦，好硬啊啲筋。我都將去陪下我個女啊。哦，睇嚟要入翻啲貨。何 Sir， 喂，徐學仁嚟咗續保未啊？我 contact 到佢啦，但係話嚟唔到續保喎。唔係啩？家陣飲茶話唔嚟唔嚟。究竟發生咩事啊？佢話尋日俾人拉咗，而家扣留咗喺西九重案。